OK，今次咧就講下換車時嘅電池。用咗2年啦，開始都感覺到佢冇電，同埋架車都對佢冇反應。簡單嘅啫，其實喺車時嘅一邊有個掣可以撳咧。咁呢個實體時咧就可以攞咗出嚟，喺我最初嘅片嗰度都有介紹過嘅。咁攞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喺呢個位插返入去嗰個位啦，拍開佢嘅，用少少力撬開佢嘅啫。咁拍開咗之後咧，佢面頭有個保護膠就係我哋撳掣啦。咁嚿電池咧就喺呢塊電腦板嘅後邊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有冇啲細嘅螺絲批仔啊。喺個邊位度撬一撬起佢嘅啫。撬起去咗之後咧，就會成組攞咗出嚟，就會見到粒電池喺後邊嘅啦。亦都好簡單，將佢褪出嚟。咁就可以攞到出嚟㗎啦。咁我哋嘅電池嘅型號咧就係2032嘅，係啦，CR2032。咁就揾嗰一粒，買嗰一粒，就可以換上去。咁喺好多家用鋪嗰度咧都可以買得到呢隻電池嘅。咁一樣啦，照係攝返入去，然後一樣係反返轉佢，對返個殼。咁對返好晒啲位咧，撳一撳實佢咧就 OK 啦。然後就呢個咧，後邊呢度咧有啲窿窿㗎，你可以用呢一邊放咗入去先。咁對好晒啲位咧，就用呢一個吸落去。用啲力拍返實佢就 OK 㗎啦。咁撳返實佢咧，插返條實體匙入去。插匙嗰陣時，呢度係撳一撳啦，咁就完成咗今次嘅換電啦。如果標品顯示呢個圖案及文字咧，咁你就要準備去換電㗎啦。咁今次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。